早晨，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參加今日嘅安康健康網絡網上中文健康講座。誰有中風危機，應如何處理？Next，首先係領土嘅確認，我哋鄭重表示 BC 大學係位於Musqueam 原住民族嘅傳統、祖傳同埋未被割讓嘅領土上邊。同時咧，BC 大學溫哥華嘅辦事處亦都係普遍位於 Squamish 同 Tsleil-Waututh 嘅領土上邊。我哋亦感謝今日各位喺唔同嘅地方參加呢一個活動，並認可其傳統領土嘅持有者同埋看護者。Next， 我係何陳宇慈 Barbara Ho， 係一名註冊護士，亦都係安康健康網絡首席護理主任。今日咧，我係你大會嘅主持人。網上嘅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參加今日嘅安康線上中文講座嘅。呢個係誰有中風危機，應如何處理？簡單咁介紹一下安康啦，可能有啲朋友咧係第一次參加我哋嘅講座嘅。咁安康健康網絡咧係由 BC 大學醫學院數碼急救醫學部發起嘅一個項目。咁由執行董事何建滔醫生領導，已經創辦咗咧係有19年噶啦。我哋亦都好感謝 BC 省衛生廳患者為伴呢個計劃嘅一直嘅支持。主要嘅目的咧係希望能夠以可靠嘅健康資訊、社區資源同埋網絡嘅嚟到向 BC 裏邊嘅省民多元文化嘅群眾啦、病患者啦、家屬啦同埋社區嘅成員咧，提倡有關呢個慢性疾病嘅教育嘅預防方法啦，同埋自我管理。通過健康講座咧、工作坊同埋運用網絡嘅技術咧，嚟到提升病患者對疾病嘅認知，教導佢哋有效嘅管理方法，降低呢個疾病嘅風險，同埋提倡正規嘅治療方式。亦都同時咧，係同民眾探索一啲可靠嘅健康網絡啦，同埋一啲電子嘅工具，提升大眾對電子科技嘅認識，同埋點樣可以改善健康嘅質素嘅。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好幸運啦，我哋講咗我哋咁多專業人士同我哋講咗中風嘅情況啦，有幾多影響啦，病患者需要點樣康復啦，咁樣。而家咧，唔好意思，我哋咧今次咧係好高興係請到一位照顧者，佢係而家喺屋企照顧佢嘅太太，係9月份嘅時候咧就好彩中咗風嘅，咁咧就呢一位咧就係 Pepin Wong 黃心明先生，佢係一位退休嘅皇家騎警嚟㗎。好多謝你 Pepin 今日上嚟接受我哋嘅訪問，同我哋傾下偈，分享一下你作為照顧者嘅經驗嘅分享。好多謝主持人Barbara， 唔知你聽得清唔清楚啊？好清楚，OK，好清楚。係，咁就更加多謝呢個安康健康網嘅邀請啦，大家可以分享一下啦。咁或者簡單啲，大家對我都唔認識嘅，同埋個背景嘅關係咧，關於個事發嘅情況，我諗容許2-3分鐘好簡單嘅講咗個背景先啦。好啊，好啊。咁我喺呢度祝各位聽眾咧，同埋你哋一家人咧，新年快樂。咁喺中風嘅過程同埋我個人嘅感受咧，就如下嘅。喺聖誕節左右，呢個聖誕節咧係非常之唔一樣啦，因為我太太喺9月尾咧就中咗風，咁我仍然好清楚記得嗰晚係好突然嘅，佢啱沖完涼出嚟咧，都換咗衫諗住瞓覺噶啦，咁啊突然間就話：哎呀，我頭好痛好痛啊！咁啊跟住咧就不斷嘅嘔吐啦，咁我即刻扶咗佢上床咧，就諗住攞啲暖水俾佢飲下，就等佢休息下啫。點知發覺咧佢就好快失咗知覺啦，完全冇晒反應。咁我當時咧即刻就陷入一個恐慌嘅情況啦。咁
咁啊將佢用啲舊時嘅方式話四分三苦我，咁啊將佢嘅氣道暢通，然後即刻打電話去911嚟求助噶啦。消防員同埋護理員咧，好快就到場接手咗啦。咁當佢哋救護車想送我太太去呢個素里華人紀念醫院嘅時候，急症嘅時候咧，嗰個帶頭嗰位女嘅隊員咧就問：而家嘅情況咧都危殆㗎，都好複雜㗎。如果有咩事發生，你希望我哋點樣做啊？咁咁我聽到之後就好震驚啦，即係咁唯一嘅反應咧就係誒好結結巴巴咁同佢講啊，我太太嘅身體一向都好健康嘅，年紀都唔算大啊，60幾歲咁啊，請你哋盡量救佢啦。咁全個團隊咧都表示明白，咁啊即刻就去醫院啦。我當時就都一味我坐喺我同埋架車去嘅，咁就坐喺車頭，咁咧就啊都冇乜嘢能夠除咗緊張驚嚇之外咧，咁我一味就係因為有宗教信仰咧，不斷嘅禱告啦。咁男司機咧，亦都係知道我嘅情況咧，就亦都為我打氣嘅咁。咁但係慢慢咧，就恐懼嘅心態咧就出現啦。哦，咁點咧？點解會發生啲咁嘅嘢嘅咧？若果我係因為咁嘅緣故係太太係唔能夠救治咁我哋結婚咗47年，咁啊點算咧？咁除咗呢啲嘅問題之外咧，不過咧都係因為有宗教上嘅依靠咧，咁咧就有個信仰嘅支持咧，我都係即刻能夠係平復翻落嚟嘅。咁我已經通知咗我嘅女兒女婿咁佢哋去直至自己分別去個救護中心咧，同我接洽噶啦。咁好快脆去到急症室之後咧，就確定係中風。即刻咧轉介去到呢個皇家嘅哥倫比亞醫院嗰度，咁喺第二日咧佢就接受咗腦部手術嘅治療嘅。咁似乎咧佢中風嘅位置咧就喺左面嘅腦裏邊。咁喺深切治療室咧昏迷咗14日嘅，喺呢段時間咧令我非常之擔心嘅。咁不斷有幾個嘅掙扎啦，就話咁就死啦，咁佢唔醒翻，咁啊長期變咗植物人，咁啊點算咧？因為我哋認識有一個朋友咧，喺多倫多嘅昏迷咗7年之後咧，先正係離世嘅。咁又或者咧，佢醒翻嚟之後，對佢嘅生活質素大打折扣嘅質素又大幅下降，咁啊點咧？咁啊第三點咧就不斷嘅自責添啦。應唔應該當初係作呢個有救治嘅安排咧？因為佢成日都我哋事先都有傾呢個問題嘅。我太太成日個心願就係死亡係唔係可怕嘅，我哋有宗教嘅信仰咁。不過咧就係非常之個過程之後咧，佢14日甦醒咗之後咧，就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不斷有呢個教友們嘅支持啦，亦都係有呢個專業嘅團隊咧係不斷嘅解釋啊、鼓勵亦都係有好似呢次呢個安康健康課程裏邊嘅成個團隊咧係有不同嘅專業嘅人員咧係支持我哋嘅。咁結果咧今日嚟講咧，Elsa 咧你都能夠自己站立起嚟咧，係再重新佢嘅生活嘅，所以我都係好感恩。咁不久之前，我個人亦都係可能即係我自己咁估計啫，就係喺呢個康復嘅過程裏邊咧，太多嘅時間咧，因為喺佢康復昏迷之後咧，差唔多係11日嘅之中咧，24小時咧，我差唔多有起碼12至16個小時咧係啊陪伴佢身邊嘅。
咁個人嘅體力咧，可能就都唔能夠支持得太耐啦。咁就喺不久之前咧，我就患咗呢個腎結石嘅，咁都好即係好感恩咧，就係有接受咗手術治療咧，而家亦都康復咗啦。咁喺呢咁突發嘅事件裏邊咧，雖然短短3個月咧，真係一個好大嘅考驗啦。我哋喺呢個時間，希望係藉助呢個安康平台嘅有3個問題嘅指引咧，可以能夠大家分享下，有個人嘅問題嘅可以亦都係互相交換下。咁我睇一睇個問題，或者Barbara，你會會唔會係播出嚟啊？抑或係我直接回答就算數咧？我哋會播出嚟嘅，好多謝阿 Pepin 同我哋嘅分享。咁當時嘅時候咧，就係發生事情嘅時候，因為嚟得咁突然咧，係即係幾彷徨嘅。一般嘅屋企嘅人都唔知道點樣，咁亦都會得即刻就聯想到之後又會點咧？咁即係如果咁嘅情況，就直情就係好似你當時嘅時候啦，啱啱發生，你喺車度已經喺度諗咁又點樣情形咧？我又點做咧？又有啲咩嘢我做得唔啱啊，或者做得唔夠啊，各樣嘢嘅心理嘅影響啊，就會自己都發問自己好多問題嘅。咁首先我想問下屋企人咁中咗風啦，咁你嘅生活上咧發生咗有啲咩嘢嘅改變咧？你覺得？係好大嘅轉變嚟嘅，真係完全冇預期得到啦。所以我有少少提議咧，如果真係有咁嘅事情發生嘅話咧，第一，照護者嘅個人嘅身心嘅狀況咧係值得考慮嘅，因為我唔相信有任何個別嘅即係配偶好或者係兒女好啦，都唔可能支持得好長久嘅。喺我個人嘅感受咧，我覺得咧頂晒籠你18個月咧，你一定會冧噶啦。我覺得咁，所以喺啲咁短嘅時期之內咧，3個月咧，我自己都係有咁嘅患到嘅身體嘅狀況嘅改變啦。所以我覺得接受任何有機會幫助嘅話咧，都係接受。甚至咧係更加主動啲咧，去要求人哋幫我哋。當然有專業嘅團隊啊，各方面咧，佢俾到我哋更加好嘅意見啦。咁而家現時嚟講，我係有一個嘅家庭嘅助理咧，係幫我哋嘅。咁咪佢好似政府有咁嘅即係嘅機制咧，我哋可以僱請30個鐘頭嘅一位家庭嘅助理，當然要付錢㗎啦，係呢個我都願意承擔嘅。咁而家我簽約咗咧，有一位嘅姊妹係幫緊我嘅，發覺咧好大嘅幫助。亦都即係幫助到生活上嘅日常嘅起居飲食啦，咁令到你同太太都可以有啲時間去專注康復嘅計劃啊，或者需要啲繼續做啲乜嘢嘅康復嘅嘢啦，喺屋企又亦都有適當嘅休息啦，就唔使成日掛住即係起居飲食啊嗰啲咁樣樣。咁呢個亦都係即係你自己係同社工嗰方面啦，或者係院方啊，定係係同邊啲人聯絡得到呢啲個服務，知道呢個服務嘅咧？係喺佢康復嘅過程咧，院方亦都係已經安排咗去一個叫做 Queen's Park 嘅 Care Centre 咧，係為期咗3個禮拜嘅康復治療噶啦。咁完咗嗰度咧，發覺咧真係好有效嘅，亦都好顯著咧，係幫到太太嘅。咁之後完咗之後咧，我哋就翻屋企啦。咁我諗都係3個禮拜前翻咗屋企啦。咁而接手嘅蘇黎世嘅 Rehab Centre 嗰度咧，亦都聯絡咗我哋啦。就係上個禮拜開始就開始呢個 outpatient，即係出咗院嘅院方治療，門診嘅。咁亦都開始呢個嘅speech therapist，即係好似頭先語言治療師，係語言治療師已經簡單介紹過。咁我對於醫療嘅認識係好少嘅，好膚淺嘅，所以好感謝咁多專業人士嘅幫手啦。咁頭先我講開個家庭嘅助理嗰度咧，佢起碼幫到我帶太太去繼續參加呢啲嘅 rehab 嘅 program，我覺得非常之有效嘅。無論有任何機會咧，都唔好放棄。
好鼓勵到大家嚇，係係有不同嘅機構同埋不同嘅援助可以幫到患者同埋屋企人嘅。咁身為照顧者咧，第二個問題就係你遇到最大嘅挑戰係乜嘢？咁你又點樣應對咧？個人嘅，頭先我都有講述過啦，不斷有恐懼嘅心態啦。但係嗯頭先楊博士亦都解釋咧，即係反而咧係理解多啲自己嘅認知之後咧，就會好能夠俾到自己嘅中風患者嘅多啲嘅幫助，同埋大家互相一齊去面對人生啦。我覺得呢個。嗯哼。咁最後啦，有乜嘢建議或者係鼓勵對其他嘅照顧者講嘅咧？誒經歷過之後回顧咧，就係真係一定要有個信心嘅出發點啦。咁我覺得係有宗教嘅信仰係俾到我好大嘅支持。亦都透過呢個嘅宗教嘅團體咧，係俾到我非常實質上嘅看顧嘅。我舉個例啦，喺呢個住院嘅期間咧，我不斷有呢個接受到愛心餐啦。變咗我雖然18個小時喺醫院，但係都唔需要擔心。Yeah，好嘅，咁好多謝你今日抽時間嚟同大家分享你嘅經歷，咁俾到一啲信心而家係照顧緊屋企人或者係朋友嘅中風患者，咁一切都係有希望嘅。亦都係社區裏邊院方裏邊係有好多支持同埋幫助。咁自己需要嘅時候咧，亦都唔好怕去接觸或者去問，問多啲，咁你清楚多啲自己嘅情況係適合有啲乜嘢服務可以幫到你嘅，咁就可以安心一啲喺屋企做治療啦。繼續休養啦，咁樣好多謝 Pepin 你今日親身上嚟同我哋講你嘅經歷，咁希望Auntie Esther 咧可以早日康復。好多謝你各位嘅主持人寶貴嘅意見同埋聽眾嘅參與，多謝各位，多謝晒。希望經過今次嘅講座咧，大家會比較更加了解中風係乜嘢嘅一回事。可以對身體嘅影響好大，亦都可以影響你嘅心理嘅健康嘅。呢度咧就係我哋安康網站嘅聯絡嘅方法啦。如果你真係有其他問題嘅，你可以電郵俾我哋安康 icon.support@ubc.ca。可以跟進睇我哋嘅安康嘅面書等等嘅平台。亦都好感謝BC 省衛生廳患者為伴嘅計劃嘅一直對我哋安康健康網嘅支持嘅。咁我哋聽完今日嘅講座咧，就認識咗好多關於中風嘅資料啦。咁中風咧係可以預防、可以治療，亦都係可以治癒嘅。咁尤其係我哋迅速嘅行動、攜手合作嘅情況之下咧，提高咗公眾嘅意識，可以挽救生命，及時採取行動係可以減少殘疾，而且康復咧係需要持續嘅照顧同埋社區嘅支持嘅。希望大家可以將呢啲信息傳俾大家，大家亦都可以翻上去我哋嘅網站咧，喺度再次瀏覽我哋今日嘅講座嘅噃。咁希望大家有一個健康快樂嘅生活，我哋下一次再見啦，拜拜。